我要懷疑，即刻綠色和平都好想揾你做代言。银鸡，你個口罩變咗形。我移走啊手。你移走埋 Chris。係咯，考察。你將佢頭移走埋。咪你可以放幾個咁嘅？但係其實我偷呢個位，你想偷 Chris 嗰度？真係㗎。唔係嗰啲度，唔係啊！你頭先畫完之後咧，俾記者可以試過呢個。之後游落去再試。你試下。唔係，你畫咗個口罩先。誒得咗。點樣整啊？用邊個功能？都唔覺 ，OK。都唔覺嘅，得一條。係啊，唔係好覺。係咯。啲人以為佢真係條索帶做咩？你係撳咩功能？咁個 eraser。